啊，第6條啦。咁啊有個 cubic container 啦，咁啊每一個邊長係1米，咁啊浸喺水裏面，咁水溫就20度啦。咁個 base 就 rest on a metal surface of 30度。咁啊咁裏面就係 liquid 啦，咁即係有溫差喺度啦，有溫差，跟住佢又俾咗 U value 你，U value of 個 container 係10，咁就問你個 rate of thermal energy transfer 啦。咁啊嚟啦，咁啊 Q 除 T 就等於 UA delta T 啦。咁我哋咧而家有一塊 cubic 嚟噶嘛，一塊立體，一嚿立體啦，所以佢係有6塊面嘅，6個 surface 嘅。咁其中5個咧係浸水嘅，5個係 water 啦，一個咧就玩水底嘅，一個就水底個 metal surface 啦。咁我哋要知道呢個位啦。咁啊嚟啦，咁所以咧你嘅 Q over T 咧就係 U value 乘你個 area，咁啊 area 佢講咗邊長1米啊嘛，邊長1米，咁所以就乘1嘅2次方，咁啊再乘5塊面，再乘你個 delta T，咁個溫差咧就係50減20啦，就係你裡面有嘢減你水溫。OK， 係咁咧，我哋撳一撳機先啦，呢個位10乘1乘5乘30，咁啊計到係1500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計埋個底嗰個位啦。咁個底咧就 Q over T 咧等於又係 U value，跟住面積係1嘅2次方，咁 delta T 今次係30，sorry， 50減30，所以咧就係10乘20，即係200啦，200個 watt。咁所以咧 total 咧就係1500加200，1700，答案多。